我覺得呢首歌都希望可以帶到力量俾大家啦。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我當時個 vocal 唔係錄得咁好，所以我都好少會去 record 嚟聽。鄭子橙橙眼鏡邊似粒橙咁圓，我可能都會變返一粒橙咁圓嘅。我 keep 住食，最近好唔健康啊！我覺得我食得太多零食。No。Elka 平時有冇護膚？可唔可以介紹下？我覺得我平時護膚都係好簡單，因為我都係一個好懶嘅人。我平時都係可能沖完涼、洗完面會噴爽膚水，可能一層咁樣咯。即係有啲人話你爽膚水可能要拍2-3層咁樣先嘛，就我唔理，我一層。跟住就精華同埋 cream 咯。而我有一排即係啲皮膚好唔穩定嘅時候，我就真係每晚都敷 mask 嘅。而家就懶咗啲啦。係啊，我係就發覺原來每晚敷 mask 係真係有用嘅。其實我覺得有時候塊面淨係需要保濕，夠保濕就 OK。我覺得唔需要搞埋啲奇怪嘢。織咗條頸鏈俾我，真㗎，多謝你啊！喺電視可唔可以見到你哋㗎？聽日好似喺港台會直播嘅，聽晚。好想聽，好想 live 唱一次。舊腳與你衝下去，風雨浪龍無淚落淚，總有我在這，再將恐懼擊碎。我唔記得咗歌詞，唔記得咗歌詞添。因為點解成日鼻收唔知啊？我都唔知啊。我鼻係一個解決唔到嘅問題啊，即係長期都鼻敏感。瘦咗？真㗎嘛？我最近係瘋狂食零食。我又瘦咗咩？真咩？可唔可以祝你轉校成功？加油啊！你一定會得㗎，相信自己，吸引力法則。你已經係要覺得你已經轉校成功。我最近都係咁用呢個吸引力法則嚟說服我自己。而家 TV 都成日見到波文嘅廣告，波文 promise 一借一還。唔知幾時送到條頸鏈俾你呢？收到要帶住出 event。知道，收到你，多謝你。有冇零食推薦下？我唔知大家會覺得 cereal 呢樣嘢會唔會係一樣零食？可能有人會覺得係早餐啦，即係正餐會食嘅嘢啦。但係其實原來我由細到大咧，已經係會當佢係零食咁食啦。首先，我會好鍾意買
咪有隻老虎嘅牌子嘅 cereal 嘅，我會好中意就咁買一包嚟齋拍咯。跟住然之後，另外一個方法我就會好中意用朱古力奶，跟住浸住 coco 咪有個格格脆咁樣嘅，跟住就會倒落去食。但係佢係屬於我嘅零食咯，唔係一個正餐咯。飲多啲水，知道未？知道。知道。呢排有冇飲真奶？呢兩日冇，但係前日有。嗰啲好甜，係㗎，好甜㗎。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我自己係好唔健康㗎。其實即係大家以為我嘅生活好似好健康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好健康。我試過以前嗰一排係一日淨係食到一餐咯，跟住即係我係只係食到一餐咯，因為完全唔肚餓㗎，唔知點解嗰排，跟住就會淨係食一餐咯，但係就會胃痛咯，成日都俾阿妹鬧我唔食嘢，跟住又俾 Yanny 鬧我唔食嘢。但我而家已經改咗呢個習慣㗎啦，我而家一日食2餐。跟多啲咪咪去做運動都有啊。最近其實我哋 keep 住都會有體能堂啦，跟住我又有跟佢哋去打拳咯，跟 Ume 佢哋打拳，開心。UG 你都知食嘢，我會㗎啦，我而家會食嘢㗎。雖然係即係朝頭早少食啲，我有聽你哋講嘢㗎。幼稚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幼稚，幼稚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幼稚。點解唔可以一日食3餐啊？因為通常我都會 skip 我嘅早餐咯。如果係唔做嘢嘅情況下，即係我放假嘅情況下，我係直接會晏晝先起身，跟住然之後就可能，如果我講緊我平時即係之前嗰一排食一餐嘅時候咧，就可能點零2點起身，跟住然之後就會 hea 好耐啦，跟住 hea 好耐之後就會食嘢食一餐咯，但係嗰一餐就好飽咯，食到好飽好飽，就一餐咯。而家就可能係晏晝嗰餐就會食少啲，夜晚嗰餐就食得飽啲。打黐，我已經敷緊面膜喺張床度啦。好啦，我今日又想要一個鄙視嘅眼神，鄙視樣，俾多咗你啊！呢個鄙視樣，直接睡到3點。咁我平時幾點瞓？哇，精彩！我平時個人都幾夜瞓，其實，所以其實我生活係唔係好健康㗎，everyone，千祈唔好學我。但係我建議大家係飲多啲水，早啲瞓覺㗎。但係有時我會
即係因為我好享受呢啲夜晚嘅空間，可以做到自己嘢。我會中意夜晚做嘢多過晏晝做嘢，即係 I mean 係做自己嘢，所以我就會 spend 多咗好多夜晚嘅時間去做自己嘢。建議跟我要學下整健康餐食，我會建議阿腰整大我嗰份。收到你，收到你。因為有冇冷笑話聽下？冇，唔係啊！你叫我突然之間咁樣諗，我好難諗個冷笑話，因為我個腦唔係轉數快噶嘛。啱先，見字飲水啊，見字瞓覺啊，啱啊，見字飲水，見字瞓覺啊，唔好俾壓力自己放鬆啲。我覺得呢樣都係要同大家講嘅一樣嘢咯。係記得都真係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。我覺得有時候咧，你越俾壓力自己，呢個世界就好似棘住咗喺度，冇乜點樣運行，又或者係運行得好慢。但係當你可能喺嗰件事上面放輕鬆啲嘅話，件事又會 process 得快啲，就可以早啲結束咯。係我覺得大家有時遇到問題嘅時候，其實如果真係唔係咁即係急切性要去解決嘅時候，不如試下放慢啲自己嘅節奏去思考，唔好咁逼得自己咁緊。呢樣都係我最近學識嘅嘢。咁夜晚有 feel 會寫下歌嗰啲，其實我最近咧係有個新嘅興趣，唔知有冇同大家講，唔記得有冇同大家講，哦，冇同大家講啊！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 surprise 嚟嘅，我覺得係講唔講好咧？考慮下先。晚上才是做嘢的，用嚟瞓覺嘅都係弱者，死啦！咁但係我又需要瞓覺喎，但係夜晚又想做嘢，所以就全部去晒晏晝嘅時間瞓覺。唔係出 solo 啦，我而家都學緊放慢節奏。係啊，即係我會覺得呢一個世界永遠都唔係圍繞住你去轉噶嘛。咁而所以你永遠都會係遇到一啲問題要去解決喎。咁有一啲唔係咁迫切性去解決嘅嘢，咁點解唔放慢啲去令到自己放鬆啲去嗰啲，即係放鬆啲嘅一個狀態先去思考咧？永遠逼到自己咁緊，我覺得係唔是一件好事。我打波唔係啦，新興趣唔係就係吹頭咩？唔係咯，咩事？我覺得呢度人少少都可以講嘅。不過最近呢，就開始咗呢個寫詞嘅，即係廣東話詞嘅一個少少嘅一課咁樣。我而家都 keep 住可能有寫某啲可能 K-pop 嘅歌轉翻做廣東話詞啊咁。咁本身就其實都 plan 緊會想錄俾大家睇㗎啦，即係喺 Reels 度出咁樣咯。所以大家就期待下咯。耶！要求老師人生課。
我發現我好耐冇喺啲 live 度講啲咁認真嘅